話攬住佢手上嘅恐龍公仔，好開心啊！但係突然之間有個小朋友衝咗過嚟，搶走咗波波手上隻公仔啊！係咪好唔開心啊？你仲好唔開心，好想喊嘅感覺就叫做傷心啦。你仲記唔記得啊？上次你搶咗小二架玩具車，佢都好似你而家咁好傷心喺度喊噶。波波諗翻起，係喎，之前小二俾我搶走玩具嗰陣時喺度大喊噶，同我而家個表情一樣係喺度喊，好難過。原來被搶玩具，我哋大家都係會覺得好傷心噶。搶人玩具係唔啱噶，因為搶玩具會令到人哋好傷心，又會令到人哋好嬲。而就好想搶嗰份玩具嗰陣時，就將10隻手指緊緊咁扣埋一齊，你就可以控制住自己隻手停一停，跟住你就可以用你嘅嘴巴問下同學仔，可唔可以一齊玩啊？紅啤啤都好想玩啊，隻手太快啦，已經搶咗個紅啤啤啦，佢即刻喺度大喊，人哋好傷心，佢自己都覺得唔開心啊。到第二日，波波見到行行喺度玩緊積木啊，佢都好想一齊玩啊。今次佢記住咗老師教佢嘅方法，10隻手指緊緊咁扣埋一齊，捉實自己隻手，所以佢可以行過去同行行講：行行，可唔可以一齊玩啊？唔好，唔可以。佢都有啲唔開心，但係佢今次冇搶啊，亦都冇發脾氣。波波佢喺側邊揀起另一樣佢中意嘅玩具，唔一定要攞人哋手上份玩具噶，冇搶人哋嘅玩具，所以今次冇人喊啊，大家都笑得好開心啊。成功冇搶人玩具之後，佢做得越嚟越好啦。今日波波見到豆豆喺度玩緊架小火車啊，佢都好想同佢一齊玩啊，佢即刻扣住自己啲手指，捉實自己隻手，行過去問豆豆一齊玩得唔得啊？好啊，仲遞咗架火車俾波波一齊玩添，但玩具試到咔咔聲啊！而家波波啲朋友仔見波波冇再搶佢哋玩具，越嚟越多人同波波一齊玩啊！波波識到好多新朋友啊！如果你中意呢個故事，記得俾個 like 支持我哋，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，獲得最新嘅資訊。你都想為你嘅小朋友訂咗一個真正屬於佢嘅故事，透過IG 與我聯絡，等123老師教你知。